各位弟兄姊妹安息日快樂！今日咧好開心咧，能夠咧喺教會堂裏面同大家證道。真屬他，大家有冇聽過愛老鼠愛大米啊？有冇聽過？歌詞聽嘅多係咪？但係原來咧有個故事咁樣講，老鼠愛大米。有隻老鼠咧好開心，有一日咧入到呢嘅米缸裏面，喺個米缸裏面咧佢見到好多米，佢話：哇正啊！今次咧有排我食。我咧一定咧呢一世都食唔晒咁樣講，咁我會好開心啦喺個米缸裏面食，越食越開心喎。但係啲越食越嘅米會點啊？少啦係咪？越食越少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慢慢咧咁咧去食喎。佢冇諗過咧，佢會咧要再去添加或者再去咧揾食物。佢就話：呢個米缸就係屬於我㗎啦。咁咧慢慢食啊食啊食。食到咧冇嘅時候咧，另外仲有米，佢都冇諗過要揾食物。佢話：呢粒米我仲可以食落去。佢食到最後嗰粒米嘅時候，佢發覺一樣嘢，大件事啦！我點解從個米缸裏面走翻出嚟咧？係啦，咁點算好咧？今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喺我哋嘅生活當中裏面咧，我哋好似咧覺得冇問題啦，係嘛？覺得咧一切咧都係必然嘅事啊！但係咧原來咧危險、危難當中裏面咧，其實就係喺我哋可能喺處身當中裏面，我哋預備好未咧？喺開始之前，我哋做祈禱。親主耶穌基督，我哋主要感謝你，你俾我哋有生命嘅氣息。上帝特別你願你嘅靈都與我哋同在。上帝我哋都係一心一意嘅跟從你。我哋喺危難當中裏面，有我哋見到，有我哋警醒。我哋去準備，唔好似老鼠一樣，見到米就瘋狂，但係卻冇見到出路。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帶領，讓禱告專心奉靠救主耶穌的名求，明唔明？喺今天嘅講題裏邊咧，都有少少咧係會可能觸動到大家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咧，我唔知大家咧會係屬於咧呢個嘅藍絲帶啦。黃絲帶啊，還是係咩絲帶啊？咁但係個問題咧，喺今日我哋嘅香港裏面咧，係唔喐嘅。等陣先，下一個片。好，今日喺香港裏面咧，唔知大家咧有冇記得咧呢件事啊？對於香港嚟講係一個好大衝擊。估唔到咧喺香港咧會出現咧呢個嘅黃雨傘運動係咪？唔知大家有冇每日咧當時咧9月份嘅上年嘅9月，每日咧都睇新聞。我唔知你有咩感受啊？對我嚟講，我覺得好難受。點解我身處嘅家會出現咁嘅情況嘅咧？警察與呢個嘅民眾嘅衝突係會越來越嚴重，係咪？甚至咧係咧去衝擊住唔同嘅地方，霸住咧整條嘅路啊！今日嘅香港變成咁，當你嚟講會唔會好難受？我會估唔到香港會變成咁，係咪？再落去啦！最近咧喺年初一嘅凌晨，係咪？初二嘅之間咧，又出現咗咩嘢咧？就係咧有班嘅民眾係咪喺旺角嘅街頭咧，無啦啦做啲咧係衝擊住咧整個嘅街頭啊，將地下嘅街磚咧成個咧拆起咗啊！我哋當中裏面有冇朋友係咁嘅？即係去咗嗰度要去抵抗。咁主要咧佢哋咧係目的係啲咩嘢咧？咁啊佢哋就話我目標咧。就係話咧要對抗政府，因為政府做得唔好。開頭咧其實好多嘢咧就話係因為某啲原因啦，咁但係最終嘅原因就係話政府做得唔好，所以我要抵抗，我要反抗。今日我哋作為我哋嘅基督徒又好，作為我哋今日喺社會嘅市民都好，我哋今日站喺咩位置咧？我哋喺呢個危機當中裏面，我哋係咪不斷要去衝擊住咧？究竟聖經裏面又點樣去教導我哋咧？我哋咧睇到耶穌嘅教導啊，喺馬太福音22章15至22節裏面講咧，當時係講到一班咧法利賽人啊，佢好憎恨耶穌，佢好想同耶穌講，佢話佢要認耶穌咧喺個嘅陷於佢不義當中裏面。咁佢咧法利賽人咧就走去問耶穌，佢問耶穌佢話。佢問耶穌話：睇下耶穌嘅表現係如何？佢俾我一個硬幣，一個硬幣咧有個凱撒嘅硬幣，嗰陣時嘅王啦。佢話一個凱撒嘅硬幣，佢話究竟
我哋點樣納稅納俾邊個好啊？佢問呢個問題啊，呢個問題上，佢問耶穌究竟納稅納俾邊個好啊？因為如果耶穌話唔好納稅俾凱撒嘅時候咧，其實耶穌都好大件事啊，因為即係佢唔尊重地上嘅政府。但係如果佢話納俾凱撒，咁即係你唔係愛上帝嘅喎。呢話叫我哋咧去神嘅懷中啊，神嘅國裏面啊，咁點樣做好啊？當時耶穌咧，佢答一個好好嘅答案，佢話：你班假冒為善嘅人啊，點解要咁樣做咧？佢講下一句就話：凱撒嘅歸凱撒，神嘅就歸上帝。佢答得咧係好精警一句説話，讓我哋咧見到，咦？當呢個地上政府嘅時候，我哋咧係要納稅嘅，納翻俾地上嘅政府，但係1/10嘅我哋歸翻上帝，即係分得好清楚。我哋唔係話要衝擊住呢個政府啊，反而咧我哋係應該係要係去跟從住某啲嘅方案喺裏面。下一個就係我哋咧基督徒學習一樣嘢，就係政教要分開，因為咧更加好清楚咧耶穌分得好清楚，凱撒嘅歸凱撒，上帝嘅係歸上帝。政教分開就話聖經講明到神嘅子民唔應該用自己屬天嘅身份咧，以地上嘅政權為敵，應該咧順服咧地上嘅掌權者。有時係我哋見到可能咧地上人民出現咗人嘅諗法，會出現一啲咧對你覺得唔好嘅嘢。但係記住一樣嘢，上帝係掌權，上帝係睇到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咧，我哋咧喺地上生活嘅時候，我哋都去順服呢個掌權者。信徒與社會，今日我哋信徒與社會係點咧？我哋要尊敬係咪？喺上有權柄嘅，人人都要順服他，因為沒有權柄嘅唔係出於上帝嘅，凡掌權嘅都係神所命嘅，所以抗拒掌權嘅就係抗拒神嘅命，抗拒嘅必自取刑罰。喺呢個羅馬書13章1至2節，即係今日我哋咧信徒與社會，我哋要尊敬地上嘅政府，唔係話佢做得好，我哋可以發聲，但係唔應該咧，係咪應該？我哋諗下，究竟我哋係咪應該係去用一啲衝擊啦，一啲嘅非法嘅行為咧去做咧？另外我哋要代求啊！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為社會，我哋特別要禱告。佢話：我勸你，第一要萬人懇求、禱告、代求、祝謝，為君王和一切在位嘅大該如此，使我們可以敬虔、端正、平安無事嘅度日，這是好嘅。喺神我們救主面前咧係可無悅納。提摩太前書2章1至3節。今日呢句話咧，我哋咧為我哋嘅政府代求。你覺得有問題嘅 ，OK， 我哋為政府代求，我哋為身邊嘅人代求，還是咧我哋咧係要衝擊咧？呢個係一個好嘅提醒。今日咧我哋喺教會裏面嘅角色係啲咩咧？教會係上帝嘅家嘅，而我哋光陰係有限，我哋應該重點係做咩咧？我哋重點嘅工作係讓人認識福音，因為記住一樣嘢，今日喺地上我哋係短暫，反而咧喺天國咧係長久。因為我哋反而咧，我哋嘅人生可能俾我哋整到80至100歲，係咪？但係個問題係喺地上係短暫，但係天國係長久。我哋會唔會擺翻個重嘅福音，擺翻着重喺神嘅福音裏面咧？神嘅道裏面咧？C 啦，佢話教會也當按聖經教導喺為掌權者禱告啊！呢個係我哋咧做呢個嘅教會裏面嘅角色，我哋為掌權者禱告，呢個係好重要。無論係我哋嘅教會領袖又好，為今日嘅政府都好嘅領袖都好，我哋都為佢禱告，因為我哋希望信喺當中裏面繼續係掌權。D 啦，教會也當按聖經教導喺禱告啦，呢個係咪？咁另外啦，第2啦，若政府有違背真理及道德嘅時候，地方教會應該用正當及合法嘅途徑咧去表達同埋訴求公平啊！我哋咧有時咧政府點樣違背真理咧？假如咧好似咧好多年前啊，黑人咧係一個冇權位嘅時代嘅時候，大家係鄙視黑人嘅時候，我哋係應該係站出嚟去説話。譬如如果你話假如間面對一個嘅譬如係同性戀合法化嘅時候，根據聖經嘅教導，我哋應該點樣做？我哋可以去宣講，我哋去表達訴求，係一個和平合理，係咪？譬如唔係咧，走去喺街頭啊攞磚頭咧，係去衝擊住，去掟啲雜物，讓咧整個嘅社會得到咧騷亂，係咪？因為我哋係咪喺羅馬書12章1節咁樣教導我哋，唔好效法呢個世界，要察驗何謂神嘅善良，成全可喜嘅旨意。
我今日作為我哋嘅地上嘅人民，我哋嘅信徒，我哋今日應該面對今日嘅社會咧，係咪人哋為咗衝擊住我哋就一齊咧要去衝擊咧？以暴力保係咪我哋今日要做嘅事？或者我哋用一個和平理性嘅方法，我哋為呢個社會去做一個訴求咧？最近咧，唔知大家咧有冇咧發覺咧？最近咧特別應該係牽涉到大家嘅係咪？新界東有個選舉啊，唔知大家有冇去參選你係想投嘅一個嘅區呢個嘅立法會嘅議員？今日咧我哋咧見到咧喺個香港社裏面咧分為咗咧一個叫泛民主派同埋親建制派。咁唔知大家屬於邊個派咧嚇？唔知啊，唔使講嘅。我驚大家咧點解落嚟踏步係咪？係咁，但係咧驚嘅，因為上帝保守係咪？但係個問題係今日咧，我哋咧屬於咩派別咧？有唔同嘅人咧，有啲咧話我係泛民嘅，咁我支持民主嘅，咁有啲係咧呢個親建制，又話咩咧？我係親中國嘅。咁但係咧，啱啱咧喺個嘅新界東嘅選舉裏面咧，就出現咗一樣嘢喎。唔單止兩個派別，知唔知仲有一個咩派別啊？有冇留意到啊？本土係嘛？哇，係啦，榮眼都講啦，本土派啊！嗱，本土派咧幾時出現嘅咧？知唔知啊？大家知唔知本土派係幾時出現㗎？有冇人知道㗎？嗱，我哋知道咧，不嬲咧，我哋咧立法會選舉咧，不嬲有呢個立法會裏面咧有泛民啦，同埋呢個嘅親建制派啦，係咪？咁但係咧最近咧出咗本土派，本土派咧係因為雨傘運動咧出現嘅一班嘅青年人啊，一班組成嘅人咧就係本土派啦。佢宣揚咧就話咧，我哋咧要建立翻我哋自己香港，我係屬於本土嘅。咁咧本土派咧就主要咧係好多時候咧譬如水貨啊，最出名嘅水貨客啦，佢驅趕佢哋係咪？咁啊好多嘅衝擊住啊，甚至咧啱啱嘅年初二啊，都係咧佢哋咧本土派係咪？咁啊本土派啊好多時候咧。變到咧新界東嘅選舉啦，就見到咧，我要屬佢嘅，我係跟佢嘅，我係中意佢嘅，我中意佢嘅，咁係咪？大家都係咁選舉出嚟。甚至咧本土派咧越衝擊住咧，就越多人支持佢嘅喎。佢哋話咧咩啊？我哋要以暴力暴係嘛？更加多人選佢哋嘅喎，即係更加勁嘅喎。咁甚至咧最近咧美國咧嘅選呢個嘅總統都好啦嚇，準備轉總統啦。咁啊跟住咧共和黨同呢個另一個黨咧就話咧我哋咧要選邊個出嚟好啊？咁咧呢位嘅年輕咧大家識佢係嘛？叫咩名啊？我記得中文名添，有冇印象啊？特朗普啊，大家都識係咪？因為好出名嘅言論特別勁啊！佢話咩啊？我要支持咩啊？我要支持咧！如果我成為咗呢個總統嘅時候咧，我要驅趕所有伊斯蘭教，我咧唔俾佢入咧美國嘅，係嘛？即係佢講嘅言論越激咧，就反而咧越多人支持佢喎。佢成為一個共和黨咧最多票源嘅一個嘅參選人。今日喺個社會裏邊咧，好奇怪喎！啲人咧，我哋會跟唔同嘅人嘛。我係屬佢嘅，我係屬呢個嘅特朗普嘅，我係屬於希拉里嘅嘛。我係屬呢個嘅建制派嘅，我係屬於咩啊？好多嘅派別。但係咧，而家發覺咧，原來咧越衝擊住咧，越咧用一啲特別嘅手段咧，越多人支持喎，係嘛？琴日最近咧就話呢個嘅本土派咧，特別梁天琦係咪？佢係呢個嘅今屆新界東咧其中一個參選人啦。但係雖然佢落敗喎，但係佢票數咧係排第3嘅喎，都好勁喎！你睇到佢話佢甚至咧當時咧記者訪問佢，佢話咧本土派咧與泛民建制咧3分天下。佢話已經唔單止2個派別啦，已經係3個派別就咧3分天下。搞到選佢咧每區咧最少咧都奪1席，眾議會咧係咩啊？以死相搏。我發覺一樣咧，估唔到咧再選舉可以咧。佢排第3，而且佢話咧一定要以死相搏，更加多人咧係支持佢哋喎。所以咧又係咧變咗咧好多嘅派別喺當中面，好多人咧跟唔同嘅人咧，導致咧有好多嘅問題出現喎。甚至咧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咧unfriend啊呢樣嘢啊 ，Facebook 裏面咧鬧交啊，我就記得都見到咧有啲咧就話要支持本土派嘅，有啲話唔支持，唔應該咁樣做，唔應該衝擊住，唔應該咧做啲暴力行為嘅。咁啊變咗咧，大家唔 friend 啦，鬧交啦，唔知有冇喺 Facebook 裏面有見到啊？係咪？甚至阿媽話你唔好去到去雨傘運動啦，唔好去喺街留言啊！咁佢話我同阿媽唔翻屋企係咪？甚至咧都識個朋友啊，
佢同阿媽咧、阿爸咧就斷絕關係啦，已經冇翻屋企好耐啦。我睇報紙見到佢嗰陣時喺呢度嘅舊生啊，佢就話：我唔會再翻屋企㗎啦，我唔會同阿媽，因為阿媽唔支持我，係咪？我同佢暗 friend 咁。哇！因為佢因為一啲嘅政見，因為一啲嘅情況下咧，我係咧同我哋身邊嘅人咧出現咗好多問題。我哋今日咧，我哋喺教會裏邊會唔會有啲咁嘅嘢發生？有冇啊？會唔會啊？我哋喺教會裏邊，我會屬於即係假如間啊，我哋啊，譬如喺太和咁同我話，我屬於奇牧師嘅係嘛？我係奇牧師派嘅係嘛？會唔會啊？師母係咪㗎？唔係我OK， 師母係嘛？我係屬於奇牧師嘅咁啊，梗係屬於嘅，因為佢太太啊嘛咁。但係即係係咪咁咧？跟住我另外咧就係啦，我屬於任教士嘅，任佳音嘅，係咪？我係啊佳音教士派嘅嘛，或者我屬於大教士啊大教士派嘅，係咪咁啊？或者我會唔會咁啊？以華嘅以華派咧，咁我哋教會有冇啲咁嘅嘢發生？有冇話我係屬邊個？我係屬邊個咧？有冇話我係跟佢嘅係咪？跟佢唔緊要嘅，但係個問題咧，我哋最終係去認識邊個咧？係咪？我哋咧又睇一睇喎，原來喺哥林多教會裏面咧都有咁嘅事發生啊！其實呢個唔係單單哥林多教會啊，喺整個嘅教會裏面咧，我哋都有啊。好多時候我哋係話我係屬邊個啊，屬於邊個嘅，我係跟邊個㗎，我係咩㗎？但係今日喺教會裏面係咪要咁樣做咧？我哋會唔會將今日嘅社會帶到喺我哋教會裏面咧？最後咩咧？演變到咧打交流、去衝突喺裏面咧？呢個我哋真係要小心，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會唔會將我哋今日出邊嘅，我哋屬於乜乜派嘅，我哋咩派嘅？我哋帶到翻教會裏面，我係屬邊個？係屬邊個咧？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真係要小心，因為十分之危險。喺哥林多教會，哥林多嘅地方咧，一個咧好繁盛嘅地方嚟。嗰個咧係一個咧好充滿咗呢個嘅經濟貿易嘅地方，好似今日嘅香港咁豐盛。但係當時咧出現咗咧好多嘅問題嘅存在，特別咧保羅咧寫信咧去哥林多教會。雖然咧喺發生咩事咧？喺哥林多前書1章10至17節咁樣講。第一節佢話：奉神嘅旨意，蒙召作耶穌基督使徒嘅保羅，從兄弟所提嚟。呢個特別咧見到咧，保羅咧佢特別咧好謙卑啊！佢話咧：我係蒙神嘅旨意啊！佢唔係話我咧今日咧要勸你們啊！佢話我蒙上帝旨意，盡力感動佢去寫呢封信俾哥林多教會。佢話：我蒙神嘅旨意，蒙召作耶穌基督嘅使徒啊！佢話佢係神嘅一個嘅僕人，佢寫信俾大家，佢一個提醒。第10節咁樣講，佢話：弟兄們，我藉著我們主耶穌基督名，勸你們都說一樣嘅話，你們中間也不可分黨，只要一心一意，彼此相合。呢個咧講到我哋一樣嘢，就係佢提我哋唔好分黨。喺教會裏邊咧，你千祈唔好分黨，一個咧好嚴重嘅事。一分黨咧，導致咧有好多嘅衝突。你見到嘅而家喺在嘅社會裏面，好多嘅黨派當中裏面，就算咧啱啱新界東嘅選舉係咪？大家咧你爭我鬥啊咁，甚至咧喺街頭咧面打交。呢個係我哋所見到嘅。如果帶到教會裏邊咧，變咗教會文化咧，係更加危險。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唔應該分黨，我哋反而係一心一意，彼此相合，一齊咧去做同一個目標，去認識耶穌，讓咧聖經嘅真理咧帶到我哋當中裏面。下一個就話11節就話，因為革來是家裏人曾對我提起弟兄們來，說你們中間有紛爭。革來是喺當時一個咧比較社會有地位嘅人啊，亦都係一個信徒，佢提醒同阿保羅講話，當時咧教會咧有好多嘅紛爭，所以保羅咧寫呢封信去提教會，多倫多唔交教會，小心一啲嘅教會一啲嘅紛爭。好，12節啦，佢話咧，我嘅意思就係你們一個人説，我係屬呢個嘅保羅嘅，我係屬亞波羅嘅，我係屬基法嘅，我係屬基督嘅。今日咧，我哋咧究竟會唔會好似話，我係屬奇牧師嘅，我係屬呢個嘅以華教士，我屬大教士，我屬呢個嘅佳音，會唔會係咁嘅？唔係啊，應該話因為佢嘅領袖係帶你去認識福音，並唔係話你跟佢啊嘛。因為佢仲有一日可能都會離開去唔同嘅地方去侍奉，係咪？今日我哋係咪大家雖然有唔同嘅同你查經啫，但係你話我係屬佢咧？呢個特別我哋要小心一樣嘢，佢呢個保羅講得好好，佢話我係屬保羅嘅，係咪啊？我係咪屬亞波羅啊？我係屬基法。咁啊，保羅係邊個咧？保羅大家都知啦，就係哥林多教會嘅建立者啦，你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信徒啦。
佢去到為神咧改變咗佢繼續不斷去傳福音啦。阿波羅就係話咩啊？當時哥林多教一個嘅一個嘅牧養啦，曾經喺呢個嘅哥林多嘅地方牧養啦，而且咧佢一個好才好了得嘅人。阿波羅講嘢咧係好吸引人，係咪好多人都好中意跟從佢咧？係因為佢嘅説話吸引啦，還是係佢真係讓你帶到上帝面前，讓你認識耶穌嗰個吸引啫？呢個要小心，因為好多教會裏面好多領導係好口才喎，係咪因為佢口才吸引，所以追住聽佢講啊？還是係真係我哋係吸引係去到上帝面前咧？另外就係基法就係彼得啦。即係彼得啦，門徒彼得。咁啊，還是屬於佢咧，還是屬基督咧？今日咧第13節咁樣講，佢話基督係分開嘅咩？保羅就話你們釘十字架嗎？你們咧係奉保羅嘅名受洗嘛？呢個更加講到咧教會嘅分黨派啊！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基督嘅身體係咪分得開㗎？你試下諗下，個頭同身隻腳咧可唔可以分開嘅？分唔開嘅係咪？因為你冇咗隻腳，你行唔到路。你就算有個頭諗嘢都好，但係你行唔到路，所以咧係唔能夠分開㗎。所以我哋今日咧唔好話我係屬於邊一個，我哋特別咧都要記住一樣嘢。今日係邊個為我哋釘十字架？嚟緊咧復活節我哋有冇諗過邊一個為我哋釘十字架？係邊個嘅血嚟拯救我哋咧？係咪保羅嘅血咧？係咪？會唔會話奇牧師嘅血拯救我哋咧？唔會啊嘛！我哋記住係上帝嘅血去拯救我哋。我哋特別要小心，我哋教會唔應該分黨分派去話去學一啲嘢。我哋應該咧係分黨分派係去一齊咧去學上帝嘅事情。OK， 好，另外啦，第10節，佢話我感謝神，除咗基利斯布並該猶以外，我沒有給你們一個咧施洗咁樣。佢免得有人說你們係奉我嘅名施洗咁樣。有時咧，我哋浸禮嘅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如果同我查經，可能同我哋浸埋禮，我哋就話我係因為我係跟佢啊，佢同我浸禮查經。你記住一樣嘢，佢只係一個咧代表神嘅僕人嚟同你浸禮，但係咧記住一樣嘢，你係屬於上帝嘅，你係跟從主嘅僕人啊，並唔係咧話我係屬於佢啊。因為咧，保羅特別提到咧，佢好慶幸嘅一樣嘢就係佢只係同有1-2個人去受洗，並唔係好多人。如果係啲人咧，就會多人翻教會，人就會覺得哦，我係屬於保羅㗎，我係屬於咩㗎？並唔係咁啊。今日咧，邊個同你施浸？佢只係一個僕人，讓你咧去到神嘅跟前。我哋今日咧太陽風堂咧，我哋係屬同一個嘅上帝。我哋係一同去屬同一個上帝。如果你話好似頭先咁樣，我屬基督嘅，我係跟基督嘅咁，又好似有啲咩喎誇大喎？你應該話我哋一齊係屬基督嘅，唔係淨係你一個，係咪？我係一班弟兄姊妹一同嘅人，我哋相信屬同一個上帝，我係屬上帝嘅，並唔係屬其他人。我哋呢個要好小心啊！咁你記住一樣嘢啦，我哋好多時候咧，特別太和啊，近呢幾年咧係好多傳道人咧係。即係促咗啦，入嚟啦，係咪有唔同嘅人入咗嚟？特別咧揾翻啲弟兄姊妹嘅時候咧，叫佢翻教會啦，係咪啊？佢都會同我講啊，佢話唔知會唔會你嘅心聲啊？佢同我講，佢話邊個牧師唔翻嚟，我就唔翻㗎啦。會唔會咁啊？唔知有冇聽過啊？我成日聽㗎，我成日咧揾翻佢翻嚟，我哋翻教會咯喎。你好耐冇翻啦，關心佢嘅時候話邊個牧師冇翻邊個傳道人冇翻，我就唔翻。但係記住一樣嘢。你翻教會嘅目的係啲咩先？係咪因為牧師而翻教會？冇問題嘅，因為牧師而翻教會啱，因為佢開頭咧，你覺得佢好關心你。但係最終嘅目的係咩咧？最終係邊個吸引你咧？最終係上帝吸引你啊嘛！嗰陣聽阿 Grace 講，佢話：我感謝神，上帝聽我禱告，因為佢俾我係本中文英文聖經係咪？所以我覺得我翻教會經唔大係咪？因為我哋係為邊個而翻咧？我哋會唔會再去話？因為某牧師唔喺度，我就唔翻嚟咧。即係雖然我影響力唔高啦，但係我都唔希望咧，點解話我走咗之後咧，就話阿子健教士走咗，我就唔翻嚟啦。會唔會咁咧？我希望唔好聽到啊，係咪？因為我如果唔係咧，我就覺得我做到一個好壞嘅榜樣，帶佢哋翻教會認識上帝。所以呢個你要小心。我今日記住一樣嘢，我唔係屬於任何人，我係屬於上帝。我哋一齊係屬於上帝，或者家人嚟嘅，係咪？我哋係相信上帝嘅，唔係因為牧師調動去另一個地方侍奉，
而因為咁而唔翻教會，呢個係好危險嘅事啊！所以大家要小心。所以咧，保羅喺度咧提醒我哋啊，我哋唔係因為佢就認為到我哋話我唔係因為同邊個施洗而冇而嗰人唔翻嚟，佢話呢個好慶幸，但係佢唔係因為抗拒浸禮啊。好，第16節佢話咧，我那給呢個司提法那加施洗，此外咧都冇同人施洗過啦，我都企不聽。第11節佢話，基督差遣我，原不是為施洗，乃是傳福音，並不用咧智慧言語，免得咧基督嘅十字架落咗空。因為呢度咧，佢唔係話哇佢反對施洗啊，佢講施洗只係一個咧過程嚟㗎。大家都記住啊，施洗唔係話咩一次得救，永遠得救，而係一個嘅過程。呢個過程裏面，我哋有冇去了解到原來我哋最終嘅目的係認識上帝，係跟從上帝，上帝恩典係與我哋同在，讓我哋去傳去神嘅福音咧。我哋並唔係因為施洗而得救㗎嘛。我哋所以咧，所以咧並唔係話抗拒施洗，而係喺度提醒我哋嗰個施洗嘅一個過程，但係最終係傳福音係好重要。今日我哋最重要咧，我哋真係要將福音傳開去。我哋加入教會都好，我哋準備成為信徒都好，最終我哋係因為上帝吸引我哋而返教會，將我呢個嘅福音、呢個嘅吸引帶到俾你身邊嘅朋友、你哋家人裏面啊嘛。我哋今日都見到啲來賓，我相信係你哋嘅朋友，因為佢係基督徒而吸引咗你返嚟，係咪？呢個係好重要。喺啟示錄2章4節咁樣講，佢呢個係當時係寫俾以弗所教會。佢話咧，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係你把起初嘅愛心離棄咗。我哋今日咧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都好，我哋好多時候會把最起初嘅愛心離開咗，因為做得太耐基督徒啦嘛，有時忘記咗點解當初咧我會返教會，點解當初咧我會去認識福音。今日咧呢一個咧經文好嘅提醒。我哋翻去回顧翻之前，究竟點解我會決志加入教會？我哋因為牧師讓我加入教會，因為領袖讓我加入教會，還是係咩咧？我哋今日咧，我哋記住一樣嘢，我哋作領袖有時都要小心。點解咧？好多時我哋就話，我哋唔夠人幫手，我哋要立嗰個人，我要立嗰個人，嗰個人就係我㗎啦。喺教會見到好多咁嘅情況，但係記住一樣嘢，今日你作為領袖都好，嗰個人唔係屬於你嘅，嗰個人只係幫助你一同去建立福音，去將福音去傳開去。我試過都聽過有啲領袖甚至叫嗰啲信徒唔好參加某個領袖搞嘅活動，呢個好危險嘅事嚟㗎。OK，呢個係有啲要小心，因為我哋唔嗰個嘅弟兄姊妹唔係屬於你，佢屬於嘅係上帝。所以無論你作領袖又好，作信徒都好。我今日我哋尋回起初返教會嘅心，究竟係因咩原因我要返教會？係因為牧師而返教會？我覺得我哋呢度小心，我哋再一次去睇返聖經，讓我哋重拾聖經裏面嘅話語去安慰我哋。教會 church 喺呢啲文嚟講咧，呢個字咧係代表咩咧？大家知唔知道啊？就係一群咧被揀選出來嘅人。我相信大家坐咗嚟喺度咧，都係被揀選。你哋有你嘅恩賜喺裏面，好似琴姐啊，特別音樂。會唔會琴姐唱歌好好聽？今次我係第2次係嘛？聽阿琴姐唱歌，如果冇記錯。琴姐咧係一個，你唔好睇佢咧，平時咧一個婦人嘅婦區嘅婦人喎，但係佢好勁之處係咩咧？佢可以咧同唔同人傾偈喎，即係同身邊人傾偈咧，帶佢哋返教會喎。呢個係好奇妙嘅事嚟㗎，因為我哋嘅各位，今日你係被揀選，我相信在座每一位神嘅揀選，你係有一個作為喺裏面嘅。今日咧，我哋有冇去做神帝俾我哋工作咧？今日我哋坐低喺度係上帝所揀選嘅。我哋從創世之初咧嚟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咧，上帝係揀選我哋。我哋有冇去再去尋找一啲失喪嘅朋友，有需要去關懷朋友咧？所以我哋今日我哋可以試下去做，係咪？有時咧，我哋咧好似我哋可以喺醫院裏面都可以，你做病人都好，你都可以做一啲
關心嘅工作嘅喎，你都可以同人講福音嘅喎，係嘛？即係冇話咩環境都好啦，你都可以傳福音嘅，因為你上帝所揀選。所以教會嘅意思就係一群上帝所揀選人喺裏面。教會並唔係一個機構，因為聖經嚟用教會係一個基督嘅身體。基督嘅身體咧，基督就係身體嘅頭，而我哋咧就係去自作呢個身子裏面嘅，即係裏面嘅身體，即係話啲手啊腳啊去協調。如果一個教會裏面冇人嘅情況下咧，呢個唔係一個嘅教會啊！我哋教會係需要有人喺當中嘅，我哋要一齊咧去分工合作去做，並唔係話我係屬邊個，我屬邊個，我唔同你做呢樣嘢，我唔參加呢樣嘢，並唔係咁。而係我哋應該係一心一意一同咧係去建立教會。所以咧，在座各位嘅弟兄姊妹、各位牧童朋友，你哋就係上帝嘅揀選，你哋能夠去成為咧神嘅渠道，神咧去讓你咧去成為基督嘅身體咧，基督愛頭帶領住我哋，但係去實踐咧。過去咧半年裏面啦，或者9個月之間啦，有機會咧就去一個嘅我做過唔同嘅崗位啊，因為我去到出邊咧去感受出邊嘅呢個嘅社會，去唔同呢個崗位，特別咧喺呢個嘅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地方嚟㗎？仙都瑞樓啊，即係呢個嘅馬係嘛？我唔係仙都瑞樓，唔係 Carousel，sorry， 係 Carousel。呢個木馬係咪？咁迪士尼啊裏面其中一個樂園設施，咁裏面咧有啲咩嘢咧？依家我擺個圖出嚟咧，當你咧去玩嘅時候，你會覺得好開心啊！入到去樂園裏面哇，好開心，好興奮咁。但係咧，當嗰啲嘅工作人員咧，佢俗稱演藝人員咧，佢哋就會好緊張嘅啦，因為每一個嘅細節，每一個安全咧，佢都要睇得好緊。咁咧裏面咧，我係去裏面咧就喺3個地方做啦，就 T 級啦、木馬啦，同埋咧 Dumbo 即係小飛象啦，裏面做。咁每次咧都會好緊張，要睇佢哋嘅安全。咁你知唔知一個嘅木馬裏面咧，一個控制啦，呢啲要擺幾多人喺裏邊㗎？一個嘅即係好多幾多個演藝人喺裏面咧？佢哋有個即係咧一個嘅設計咧，佢有規定咧要幾多人喺裏面㗎喎？木馬咧裏面咧至少要2個人，一個咧係一個控制嘅，另一個咧要喺另一邊咧，即係控制台嘅另一邊一半咧，佢有個咧緊急掣嘅，佢要喺嗰度咧睇住個木馬開嘅。當呢個咧因為另一邊係睇唔到嘅時候咧，即係一個嘅main嘅 console， 即係佢一個嘅主要嘅人咧，佢負責人咧見唔到嘅時候，另一邊係幫手咧睇個安全。所以呢個設計咧係好特別㗎。如果呢個設計咧少咗一個人咧，會好危險啊！試過一次咧，就係咧啱啱咧就係完咗個木馬啦，人要落嚟嘅時候咧，喺另一邊咧嗰個咧睇嘅人咧，佢要喺度睇到啲人咧離開晒個門口咧，佢先可以翻去咧預備開下一轉。但係啱啱有一次咧，有個人咧就係見到一啲情況走咗過嚟，就忘記晒所有人咧要離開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事啦，有人跌低咗。所以咧係一個咧，要兩邊咧至少兩個咧係互相咧係去幫手去監察，唔可以少咗一個人。甚至咧我自己咧啱啱做嘅時候咧係好緊張，因為咧撳機器咧我咧最擔心咧撳錯。我都試過撳錯嘅時候咧，要重新咧成部機熄過啊，重新開過。咁啲人咧就喺度等嘅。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咁樣咧嗰啲同事咧。佢話唔緊要啊，錯咗唔緊要，人都會錯啊，我第一次都會錯㗎，下次唔錯就得㗎啦。即係佢一個好好嘅，即係佢唔會鬧嘅，有冇搞錯啊？咁樣㗎，佢見你新咧，佢都係咧會話唔緊要啦，下次啦。因為呢個同事咧，我特別記得佢咧，佢咧成日咧講嘢好粗俗嘅，又會比較粗魯啲啦講嘢，即係又好多粗口咯。但係當我做錯嘢嘅時候咧，佢一個好提醒佢話：唔緊要㗎，人有做錯嘅時候係咪？我點解想帶出今日嘅嘢咧？就係話，今日喺教會裏面咧，我哋都需要唔同嘅人咧，去做一個提醒、監察。如果我哋咧少咗任何一個咧，係一個咧好危險嘅事。有時咧，我哋做錯嘢唔緊要，我哋一個提醒咯、鼓勵咯。
人總會有做錯嘅時候，係咪？所以今日咧，我哋更加咧要好好嘅互相嘅保守、互相嘅提醒、互相嘅鼓勵。我哋屬於嘅係同一個嘅上帝，同一嘅教會。肢體咧雖多，乃肢體雖多，乃是一個身子，係咪？啊，好開心啊！有時我都講得唔係好清楚，係咪？肢體雖多，但係我哋屬於同一個身子。因為我哋喺教會裏面啊，雖然我哋有70-80個教會，即係嘅弟兄姊妹，我哋好似都好多人啊，我都算，但係我哋都係屬於同一個上帝，同一個身子，大家就係要互相去協調。太和福音堂咧，即係都講到啦，牧師啊，大家都講，我會離開太和福音堂，唔知係咪4月㗎其實，因為咧星期一先確定到係咪？咁但係咧，如果4月見到我翻嚟咧，就唔好話俾我都繼續歡迎我啊！如果翻嚟就唔好話喂，點解你喺度㗎？你又話走嘅，我啊咁嗰啲，嗱我都未知啊。OK，星期一就會知係咪？咁啊，我應該估計係4月啫，咁樣。咁但係咧。太和福音堂咧係我最近咧，即係好似琴日啦，都預備講道嘅時候，都睇翻咧，我就比較中意睇翻啲相，我中意影相。我追隨咧就會睇翻過去咧，由我06年啦到依家咧喺太和福音堂嘅呢個嘅情況。我見到太和福音堂咧06年嘅時候由200人到而家咧去到80人，會有心酸、心痛，有好多人離開咁。但係我哋真係咧要珍惜。我哋而家嘅資產，每位弟兄姊妹都係神嘅工人，係咪？每位都係咧身體每一個嘅部分，我哋要珍惜。我見到過去咧，多謝咧好多嘅領袖啊，佢做咗好多嘅情況，令到我哋今日咧可以喺太和福音堂裏面坐喺度。過去咧好多領袖咧，佢嘅行為啊，佢哋所做嘅嘢都係讓我哋咧去認識福音。今日各位弟兄姊妹，我好高興能夠喺太和福音堂裏面6-7年啦，差唔多係嘅情況。上帝咧喺裏面咧讓我認識大家，讓我咧可以咧認識到我太太係咪？我要帶埋佢離開太和咁樣。不過個問題係，我想講神真係好愛呢個家，神都好愛太和福音堂。雖然咧離開太和福音堂，但我都會咧。喺我心裏面咧，都係我嘅家。我都喺禱告當中裏面，喺我心裏面有每一位喺我當中裏面。我都好希望過去離開咗嘅朋友、弟兄姊妹，我揾翻佢翻嚟。亦都我都好希望繼續揾多啲新嘅來賓，甚至係我哋教會嘅學校嘅教會有好多嘅羔羊，我哋尋找佢翻嚟喎。就咁揾咗好多學生翻嚟認識福音，我哋喺將來裏面咧。可以咧一同喺天國裏面相見。我哋教會裏面可能少咗啲人，即係離開呢個地上，但我相信有一日，我哋喺天國嘅相見佢。呢個我嘅相信，我相信你都有你嘅盼望喺裏面，讓我哋咧同咧係去建造太和福音堂。我哋唔係屬邊一個，而我哋係一同嘅係屬上帝。有一首詩歌咧，好想咧係去送俾大家。呢個係阿趙牧師咧改編嘅歌，但係一個咧好有意思嘅歌。我記住一樣嘢，嚟緊復活節啦，我哋再重新反思過去點解我哋跟從耶穌基督，係因為上帝嘅血洗淨我哋嘅罪，佢改變我哋，讓我哋咧係得救。我哋聽一聽呢首詩歌，更加代表我哋心。
纯出名，有否爱弟兄，以基督的心为心，谦卑跪在主前，信他爱他永不变，应许献你所有，为何人又想几分？你问出爱你有多深，他爱你有几分？他为你降卑，他为你流泪，是加代表他的心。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失意，有離開咗教會嘅時候，係咪？我自己咧都呢幾個月咧，我係有失意過，可能我工作太過壓力太大咧，離棄，可能有少少咧同神咧關係差咗，所以咧我停咗呢個嘅侍奉。但係咧好特別㗎，當你咧好想逃離嘅時候咧，上帝係真係會尋找翻你。當你咧想離開神嘅時候，可能當你覺得對教會失望嘅時候咧，神咧好特別都係會尋找翻你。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人生係會有低潮嘅時候，但係低潮卻讓我哋咧遇見上帝，呢個係真。我哋唔好睇人嘅工作，呢個係真係。我過去可能睇咗人嘅工作，我覺得令我好點形容咧？即係我自己跌倒咗，但係上帝係真係喺當中裏面教導、提醒我。我咁嘅即係神俾我有機會再翻去區會裏面去侍奉嘅工作。我自己同時我同神講，我話讓我係去睇到神嘅工作。人嘅工作，我自己都會跌倒嘅時候，但係我都如果過去都係得罪咗大家啊，或者令大家傷心嘅，我喺度同大家講對唔住。但係記住一樣嘢，上帝咧係一個好愛嘅主，佢真係喺我哋失意嘅時候去尋找我哋，讓我哋喺跌倒嘅時候更加向見上帝。我冇嘢送俾大家，但係我有個經文咧，好想送俾大家，就係呢個嘅今日咧大家讀嘅經文詩篇100篇，知唔知咧頭先讀嘅時候有幾個當字？當呢個當有7個當，我哋翻去個經文，有7個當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咧頭先100篇嘅面咧，呢個100篇嘅就當我係送俾大家嘅經文，一個離開嘅經文，裏面咁樣講嘅話。喺個嘅好天下，我哋應該咧係向耶和華歡呼，我哋會永遠記住，我哋咧要多向耶和華歡呼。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開心嘅時候，我哋會點㗎？我哋會好開心㗎嘛，我哋會歡呼，會好開心。我哋要認識耶穌，我哋要每日咧歡呼讚美佢。第二，我係當樂意侍奉耶和華。教會有每一年咧會選職員嘅時候，我哋會唔會拒絕咧？還是去禱告，讓上帝咧知道你嘅心意應該點樣做咧？我哋會唔會樂意去侍奉咧？會幾秒少都好，洗碗都好，呢個都係一個侍奉。我哋拖地都好，呢個都係一個侍奉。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時間，同上帝係喜樂嘅。記住，佢同上帝侍奉咧係喜樂嘅，並唔係一個責任嚟嘅。如果你當係一個責任嘅時候咧，你會好辛苦。但係你咧侍奉咧，樂意嘅侍奉咧，代表你侍奉係一個生命嘅流露出嚟，係點樣去回應主？第三，當來向他歌唱。
我哋每日咧歌唱讚美主。我哋嚟到教會嘅時候，9點半翻嚟教會，我哋唔係台上嘅弟兄姊妹唱歌嘅，而係台下台上一齊互動嘅去歌唱我哋主耶穌基督。我哋一齊開口讚揚主，因為呢個主持咧敬佢嘅話，我哋應該開口讚美佢。好得意嘅，我哋有時唔識唱歌都好啊。我哋唔識首歌唔緊要嘅，我哋試下慢慢跟住啦，你就會認識呢首歌。呢個好奇妙嘅，我哋當開口歌唱讚美主耶穌基督。第四，當曉得耶和華係上帝，我哋真係要記住，我哋要認識耶和華係永遠我係上帝，我哋所有係屬於上帝。第五，我哋要進入佢嘅門，我哋當進入佢嘅門，我哋要謙卑啊！我哋今日咧進入神嘅門嘅時候，我哋要謙卑，要恭敬。今日上帝教我哋要做一個謙卑嘅基督徒，我哋唔好自誇，唔好自大，做一個謙卑嘅弟兄姊妹。我哋咧，就算你幾個才幹都好，做一個謙卑嘅，呢個係好重要。我哋進入神嘅門，我哋要懂得謙卑。第六，將讚美進入佢嘅園。我哋咧好特別嘅，我哋讚美去到神嘅園嘅時候，我哋係進入神嘅家嘅時候，我哋係感到休息，感到愉快，感到舒服，係咪？我哋唔會覺得疲乏嘅。當我哋疲乏嘅時候，我哋就入去神嘅家裏面休息。休息並唔係咧差嘅喎，我哋休息就係佢走近遠嘅路。我記得有個精神科醫生咁樣講，佢話有時 hea 下咧就唔好覺得係罪嚟，有時 hea 下咧都係一個休息。各位，我哋有時咧拉得太緊啲橡筋就讓自己休息下。記住 hea 下並唔係罪，我哋休息下係好重要，再重新信嘅。第七，當感謝他，稱頌佢嘅名。讓我哋弟兄姊妹太和工堂，我哋永遠稱頌上帝係我哋嘅神，永遠讚揚佢。讓我哋咧能夠咧唔單止坐喺度，讓我哋出到去我哋嘅社區去關懷我哋嘅社區。上個星期係青年日啊，係去關懷社區。我相信唔係淨係青年日先去關懷社區，而係我哋試下。我哋做啲關懷社區嘅工作，我哋組織一啲嘅組織，試下關心到需要嘅人。好似頭先阿會雅講到家庭嘅媽媽有需要嘅時候，可能佢煮唔到飯喎，我哋可唔可以咧組織下幫佢買餸，幫佢煮飯？我哋可唔可以咁做到咧？我哋要做嘅並唔係去個人去榮耀，我哋去做嘅係榮耀上帝。我相信咧，不久將來咧，家榮爸爸都會覺得，哇！呢班咩人嚟嘅咧？點解咁願意為我屋企做到咁多嘅嘢咧？我哋可以試下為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去做啲關懷嘅工作，好冇？我哋去感謝佢，我哋去稱頌上帝嘅名。呢7個當係我送俾大家，我冇嘢送俾大家。之後咧，呢個7個當，又記住我可能咧星期一嘅開完會之後咧，可能話我翻嚟太陽公堂都唔定㗎。咁但係希望大家都係歡迎我，係咪？我哋咧無論喺咩環境都好，我都係咧禱告當中裏面紀念大家。願上帝賜福大家咧，我哋嘅家，我哋係屬於上帝，上帝賜福大家。